語言不通、文化唔同嘅界限並唔係牢不可破。聾人健聽人坐埋傾傾，手舞足蹈、七嘴八舌，將聾人文化同心聲一一講你知，一齊嚟衝破聾健之間嘅界限啦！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唔聲唔聲講你聽，我係節目主持人鄭詠欣，呢一個係我手語名。每一集都有唔同嘅嘉賓上嚟分享聾人同埋聽障人士生活上面嘅各個事情嘅，希望大家可以對無聲世界都有更深入嘅認識啊！今集係我主場講 CODA Children of Deaf Adults 聾人仔女。特別係好似我呢啲爸爸媽媽係聾人，而我係健聽喎，究竟呢一個身份有幾特殊呢？今日除咗我呢位 CODA 之外咧，我身邊仲有兩位 CODA 嘅，分別咧就係 Carl 家傑。你好，我係家傑。仲有隔離呢位阿 Sel。係，大家好，我係阿 Sel。仲有啊，就係我哋香港聾人子女協會嘅董事陳美紅博士啊。大家好。Doctor，我想問一問你啊，我知道咧30年前咧就有個美國嘅學者咧就開始研究 CODA 呢一個身份，喺近呢10年咧就開始傳入嚟香港啦咁樣。咁到底呢一個身份證明咧對我哋有啲咩影響咧？係啊，其實好開心咧，喺30幾年前大家就開始留意到啦，聾人嘅仔女係一個好特殊嘅社群嚟嘅。咁表面上睇啦，大家都係健聽啦，係咪？好似同其他健聽家庭係有冇乜分別。實際上佢哋嘅成長係好特別嘅，佢哋係雙語雙文化，即係自細要用手語啦，跟住咧返學之後咧開始學口語啦。咁而且咧喺聾人嘅世界成長啦、生活啦，跟住咧又會進入健聽嘅世界，可能係接觸個大社會。長久以嚟咧，大家對於聾人嘅仔女冇乜特別嘅即係 attention 啊，冇乜留意，直至到30幾年前美國開始咗呢一個咁嘅 CODA 嘅稱呼啦嚇，即係可以話係一個證明、一個 naming 嘅過程。咁而呢個證明嘅過程有乜嘢作用咧？第一，佢係肯定咗呢一個社群。即係聾人嘅仔女係一種特別嘅社群，佢哋嘅生命嘅經歷同其他小朋友係有唔同嘅，係值得被看見、被肯定嘅。第二咧，亦都對於 CODA 嚟講，當我哋有一個咁嘅名之後咧，其實就係一種自我身份嘅確認啊，嚇，即係唔再係隱形嘅一班人，而係咧。我哋嘅生命嘅經歷，我哋學習嘅經驗，或者我哋對呢個世界、對社會可以有啲咩貢獻，全部咧都係可以更加認真啦，更加係清晰咁樣去表達。因為呢個係一個 empowerment 嘅過程，一個俾力，一個賦予權力。當我哋確認咗我哋自己身份，我哋對於自己嘅定位係有一份肯定嘅時候咧，我哋會對我哋嘅感受啦、我哋嘅關係啦、我哋人生嘅使命咧，我哋都會有一份嘅認同啊，就唔會就好似過去無名無姓都唔知係乜，總之我父母係聾嘅。咁呢個係我相信啦，對於嗰個身份啊、人生價值咧，係一個翻天覆地嘅改變啊！係，其實我哋都一路成長經歷會經過一啲嘅唔理解啊、反叛啊，到理解到 proud 自己嘅聾人身份。你講啊簡單啊，但係真係唔係咁簡單，同埋即係係一段好漫長嘅時間啦，一路去。好多眼淚。係啊，咁。不如我哋講下啲開心嘅嘢先啦。咁咧，我細個咧，通常都會同大家好快就同大家講話啊，我爸阿媽係聾人啊咁樣。咁佢哋就會一嚟就會問吓，咁你點學講嘢㗎？咁我就話咁咪同你學廣東話一樣咯，咁樣學手語嘅。咁我記得咧，我就問媽咪啦，我第一個學識嘅手語係咩啊？咁我媽就喺我1歲嘅時候咧，佢就咁樣。我就企咗起身啦，咁媽媽就知道啊，好正喎！呢個妹妹識手語喎，識起身喎。想問下家傑，你咧細個有啲咩得意嘅趣事想同我哋分享下咧？
因為其實細個嘅時候咧，多數啲親戚都會你大個啦，咁你係一家之主啦，係哥哥嚟嘅，咁你就去同其他人去傾偈啦，或者你去幫屋企人去發聲啦咁之類。咁所以由細到大咧，其實變相我有個話事權喺度嘅。咩叫話事權咧？就係當你去學校嘅時候，有啲訓導主任啊、老師就話你成績麻麻地喎，我就同媽媽講，好嘅，OK，好，冇錯，係啦，跟住就話阿仔有啲頑皮喎，咁我就話佢比較活躍嘅咁樣係啦，咁就將佢美化咗啦咁樣。同埋有陣時咧，譬如去幫佢哋 cut 一啲嘢啦，即係譬如可能電話啊，或者去問一啲嘢嘅時候咧，佢多數都會問你係咪本人嘅時候咧，咁如果我係阿媽嘅時候，我就會係你好，我係陳小姐咁樣，就去扮一啲角色啦。咁因為其實我都聽過阿 Coda 咧，佢嘅屋企人咧係因為要去表達身份嘅時候咧，佢要喺度用口講話係咁其實你知道聾人講唔到噶嘛，咁我就即係願意作為一個代替者去扮佢哋啦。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都可以係趣事，亦都係可以好慘嘅事咯。係啊，即係你成功冇俾人質疑過你，所以定係人哋有你過啊？佢通常有我過嘅，因為都叻仔嚟嘅，係啦。係。冇錯。咁阿 Sel 咧有冇咧？我以前細細個咧咪有本手冊嘅，咁手冊嗰度 suppose 會有個簽名嘅，咁本來由細到大咧個簽名咧係我簽嘅，係啦，即係嗱呢個係大家唔好學啊。老師係啦，咁就係所有嘅通告咧都係我望一望，阿媽應該唔得閒出席㗎啦，好我哋唔去啦咁樣，係啦有好多嘢咁我就基哥話唔緊要啦，應該都係自己得㗎啦，阿媽唔需要知嘅，因為就簽咗個名嘅就算㗎啦。咁但係終於有一日咧要去到見家長咯，心諗哎呀死啦點算啊，要見家長咯喎，之後俾阿媽知道，點解個簽名唔係我自己嗰個咧？你記錯咗個簽名，你平時嘅簽名係咁樣嘅。哇！所以就係啦，即係咁樣去有陣時就係你會有啲嘢，你會自己需要你自己過濾咗一啲嘢先啊，先至再俾屋企人知咯。有啲可能有啲知道屋企人唔係好迫切要知道嘅，可能就自己去就覺得幫佢篩選咗咯。有陣時都要自己做一個 decision 先咯。我咧細細個嘅時候咧，同人嘅對答咧好成熟㗎，跟住咧啲大人都話點解你講嘢咁老積嘅？呢個妹妹講嘢嘴嚼嚼嘅，跟住即係我後尾大個咗就發現其實我哋因為代阿爸阿媽講嘢，所以我哋已經習慣咗話事，同埋我哋可能有時過濾咗人哋嘅負面情緒啊，跟住就已經話俾爸爸媽媽聽冇嘢嘅 OK 嘅咁樣。係啊，所以我覺得咧，聽你哋三個講咧，我係好欣賞 Coda 㗎。Coda 以我接觸啦嚇，一般都係比較早熟啊。因為細個咧已經要幫父母做呢樣做嗰樣，除咗見家長，譬如去睇醫生啊，去申請水電煤啊，去銀行啊，甚至乎過年過節見到親戚啊，都要幫手去代言啊，係嘛？去講好多嘢。咁我係好欣賞 Coda 咯。當然，正如你哋正話講，可能中間都要篩選一啲資訊啊，要做一啲決定啊。我媽媽唔使知㗎，我媽媽唔可以知啊。佢哋知道咗，佢哋會擔心。咁所以你哋有孭埋咧父母嘅嗰啲包袱嘅喎，孭埋父母嘅責任嘅喎。咁就呢個對於 Coda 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唔簡單嘅事啊！即係個膊頭好重啊！嚇，細個就唔單止係要做一啲實務嘅嘢啦，甚至喺情感上邊咧，可能替爸爸媽媽去同其他親戚去連結啊，去有時啲親戚有啲唔好聽嘅説話，由 Coda 聽咗先。係嘛？跟住又要諗唔好講翻俾自己啲父母聽，所以即係我越聽 Coda 嘅故事咧，我係越欣賞你哋㗎。明白，因為其實Coda 咧通常都有兩款嘅，就係咧爸爸媽媽咧佢哋會好願意一直照顧自己嘅小朋友啦。有啲咧就係因為爸爸媽媽冇乜自信，或者人哋親戚朋友啊，或者啲長輩覺得佢冇能力照顧，不如你交俾其他人照顧嘅小朋友啦。咁我想問下家傑同埋阿 Sel，你哋係邊一類型嘅小朋友啊？我應該係前者嘅，因為多數都係爸爸媽媽去照顧我啦。咁但係親戚啊、社區中心啊嗰啲就代勞去教一啲言語上啦、
溝通啦，甚至可能係一啲禮貌啊咁樣。因為喺屋企嘅時候，聾人嘅文化好直接㗎嘛。咁但係其實我哋點樣去學圓滑地講嘢咧？點樣有禮貌地做一啲即係正常普通人應該識做嘅嘢咧？咁呢啲就係喺社區嗰度去學咯，同埋親戚教咁樣咯。咁但係我就一直同屋企人住嘅。咁我就其實都同屋企人一齊住嘅，咁但係就以前細細個就曾經有機會要抌去俾親戚去照顧啦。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以前細細個啦，我阿爸阿媽就經濟環境唔好啊。咁嗰陣時有咗我阿哥啦，我阿哥出咗世之後，嗰年零之後咧，就突然之間又有一個小朋友就有咗。咁但係因為身邊嘅環境各方面，佢哋覺得啊，你聾人家庭，你聾人嘅夫妻你未必會可以養到多一個啦，二嚟就驚你生嘅下一代有機會都會係一個聾人嘅子女，所以嗰陣時就我阿姨帶咗我媽就翻到大陸就要落咗個小朋友啦，咁又過咗年零之後咧又有咯喎，咁冇啦，今次就我媽咧就話我唔可以再冇咗呢個小朋友啦，我一定要生佢出嚟咁樣，咁生咗出嚟之後咧，我阿爸同埋啲親戚都講話，喂，不如將細仔俾爺爺同埋姑姐湊啦。咁我阿媽就覺得我已經冇咗一個啦，咁我一定要呢一個，我一定要保住佢，我一定會要養大佢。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我哋不如分開啦咁樣。所以就喺呢個環境之中，我就得到我阿媽嘅好悉心嘅照料，然之後就成長啦。咁依家咧有陣時咧同我阿媽去中心啦，咁佢會成日都同我啲即係佢同佢啲 friend 講就話啊嗱，呢個咧係我個仔嚟嘅，咁咧佢咧就係我長大㗎啦，我點樣湊大佢。之後有陣時我就阿媽 that's enough， 唔好再講啦，得㗎啦，明就係咁樣咯。我睇嚟你哋兩個咧都係被愛重重包圍嘅小朋友啊！我自己咧就我爸阿媽都好努力咁樣嘗試照顧我啦，不過我咧太曳啦，即係例如咧我會即係好肆意咁樣去使用自己作為聾人仔女嘅身份嘅行為啊，即係例如咧我會焚音樂啦，跟住咧喺屋企裏邊跳繩啦，嘣嘣嘣啦，因為我爸阿媽聽唔到啊嘛，你唔好以為咧即係聾人屋企好靜啊，其實咧我哋喺度就好嘈啊，你明㗎啦，係啦，咁咧就會有啲親戚朋友上嚟敲門啊，投訴我阿爸，你搞掂佢，跟住我阿爸就咁樣，跟住就冇咗件事啦，係啊，跟住都搞唔掂啊，跟住就真係有啲看更上嚟啊，好嘈啊，唔得啊，交叉咁樣咯，即係我就唔理，我唔會做翻譯，我匿埋，跟住冇嘢啦嘛，跟住我就繼續嘈過。咁所以咧，去到大個之後咧，我爸阿媽咧即係去升中嘅時候，我爸阿媽就覺得啊，照顧唔到我啊咁樣。咁其實我記得咧，好細個嘅時候咧，我爸阿媽咧接待一個韓國嘅牧師夫婦，佢哋聾人嚟嘅，咁佢嚟到咧見到我咧，哇又精咧，又可愛又聰明又識手語喎咁樣，係嘅，係啊，咁咧佢哋兩夫婦咧就好中意我，咁咧就想即係去領養我啊，咁佢就咧用一條公主裙嚟賄我，就話咧啊，不如你同我去韓國啦，我會供你去讀書嘅，供到你上大學咁樣。咁其實呢一個 offer 對於我爸爸媽媽嚟講係好吸引，因為其實養3個經濟壓力好重啊，得我爸爸媽媽得我爸爸工作嘅啫，咁佢哋都 say yes 嘅，因為佢哋覺得自己冇能力可以供到我上大學啊，覺得好困難。咁跟住就同我講啊，你跟佢哋搭飛機走啊，你可以去搭飛機去韓國啊。其實我爭啲做咗韓妹，我唔制啊。跟住我就哇，成個淚人咁樣，即係成地都係眼淚咁樣。跟住我就同媽咪講，你唔好俾我同佢哋走啊。咁我媽都成個淚人咁樣，咁所以我都即係我都係俾阿媽補翻嘅咁樣。咁但係去到中學嘅時候咧，我媽都話：我都係搞你唔掂啊！我要送你去離開屋企去住寄宿學校。咁我就覺得啊，你係咪拋棄我？我都成日都會覺得啊。但係其實我大個咗諗翻轉頭，其實都係因為我媽嘅另外一種愛而我唔明白咯。係啊，Coda 嘅成長咧，大致上有2種嘅情況啦。一種情況咧就係佢跟住父母一齊嘅，咁就好似你哋幾個啦，咁就可能細細個就要擔當好多嘅任務啦。
幫父母要解決好多問題啊，要做一個 messenger 咁樣嘅角色。咁同時都係喺父母身邊。有另一種情況咧，就係佢哋就細個就交咗俾親戚養。咁呢一種嘅孩子咧，小 Coda 咧，佢會覺得被遺棄㗎，佢會覺得父母唔愛佢咯。咁同時咧，無論係第一種例子或者第二種例子咧，都可能係對於自己嘅父母一份抗拒啊，即係唔肯承認我嘅父母係聾嘅，或者覺得我父母係聾嘅，好似我好羞恥，我低人一等。咁我都聽過有個 Coda 講咧，佢有一次放學嘅時候啦，咁佢媽媽嚟接佢啊，咁但係佢覺得好羞恥，佢唔想人哋知道佢媽媽係聾㗎，佢媽媽已經嚟到門口一路喺度等咧，佢特登匿埋咯。咁我亦都聽過另一個 Coda 話，佢細個俾人湊啦，咁佢就成日覺得寄人籬下，覺得咧即係冇人錫佢，所以佢大個咗之後咧，佢對人係好唔信任。佢係有一個好深層嘅自我否定啊，咁所以我自己睇到就係 Coda 嘅成長真係唔簡單，無論留喺父母身邊啦，定係交咗俾人養啦，都始終要面對嘅係，咦究竟我嘅生命有咩價值咧？對自己一份懷疑，而父母咧亦都難免咧有份自卑感啦，覺得自己聽唔到啊嘛。咁呢一個父母嘅信念啊，佢自我嘅嗰個價值感咁低咧，都係會傳咗俾小朋友。小朋友亦都難免咧會覺得自己比較低人一等。而當小朋友去到青少年期啦，佢開始反叛，或者佢開始有一份自我嘅嗰個身份，佢要追求咧，我哋就見到佢哋即係聾人嘅孩子咧 Coda 咧，可能係特別反叛㗎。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唔係好想認屋企人係聾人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即係你知道聾人嘅溝通就好直接㗎嘛。咁有陣時佢哋會依賴自己多過依賴一啲其他人。咁我就試過咧喺圖書館嘅時候，佢突然之間2樓叫落嚟喎，因為佢揾我唔到喎。咁尷尬嘅場合咧，我就真係走佬啦，係咪先？咁嘅結果咧，我就唔認佢哋啦。但係其實呢樣嘢咧係由細到大積落嚟，就係譬如可能喺唔同嘅場景啦，大家就會有一種可憐嘅感覺啊！你屋企人好慘喎，係聾人喎，咁佢可憐我嘅時候咧，漸漸咧我又會覺得其實我唔想俾人可憐嘅，咁就會同屋企人有啲疏離啦。咁去到中學嘅時候咧，其實都反叛嘅，即係譬如可能讀書嘅時候，即係啲統一測驗啊、考試嗰啲，我就走去踢波嘅，考試成績好差嘅咁樣，係啦，跟住甚至嗰陣就可能去網吧啊、唱 K 唱通宵唔翻屋企啦咁樣。咁有一次咧就喺鬧交嘅時候咧。跟住我就話我要離家出走，跟住我就跑出去啦咁樣，跟住結果咧，我屋企人咧，即係我媽媽咧就捉住我喎。咁嗰陣我同而家都差唔多咁高大啦，咁佢就一手扯住我，唔俾我走咁樣，一慢慢拉到我翻去嗰間屋度咁樣，跟住佢就病埋咗一邊喺度喊啦咁樣。咁嗰一刻咧我就知道其實我可以走嘅，但係我唔走，因為我覺得即係其實即係我點解會係咁嘅咧？跟住就坐喺度去反思嘅時候咧，我又會覺得其實。即係我一直以嚟覺得自己可能喺呢10幾20年嘅時候好苦啦，但係其實可能佢哋由細個去長大到而家養育我哋嘅時候，即係佢哋嘅苦會少得過我哋咩咁樣？咁由嗰一刻開始咧，就有啲轉捩點啦。咁跟住去反思下其實自己係邊個咧？咁我其實作為一個聾人嘅角色，聾人子女嘅角色，其實又可以幫到屋企人做啲咩咧？咁樣咁之後就。因為呢個情況咧，我就特登走去學手語啦，因為我想追翻以前冇學過啲手語，咁跟住之後就去補足翻即係之前過往嘅回憶咁樣。咁其實我自己一個心願嘅就係因為譬如可能好多人可以簡單做到就係同屋企人講聲我愛你哋啦咁樣，咁所以就喺個過程入邊咧就學翻個手語啦，咁就俾佢哋感覺到我真係好愛佢哋嘅咁樣。係啦。都係，係咧，我就有啲不一樣嘅。咁我細個嘅時候，咁我都有去補習社啊，有返學啊。咁小學嘅時候，身邊嘅環境啲同學仔咧，其實佢哋我爸爸媽媽都會嚟湊我嘅，佢哋就唔覺得你爸爸媽媽係聾人係一個問題。咁去到中學嘅時候，去到我啲同學嘅家長見到我爸爸媽媽都係聾人嘅時候，佢哋都覺得冇問題啊，仲好仲會讚我爸媽話哇好叻喎，你爸爸媽媽可以養到你兩個咁大，亦都可以咁多嘢講嘅你爸爸媽媽。咁我會冇介意過一直我爸爸媽媽係一個聾啞人士，係因為個環境身邊嘅人係會support你，唔會話去特登去
歧視你話或者同情你冇呢樣嘢，所以 that's why 我覺得自己係一個比較幸運嘅一個 coder 啦。咁但係咧細細個嘅時候都試過同屋企人個關係唔好嘅，咁就係好記得咧，因為我細細個時候係一個破壞王嚟嘅，基本上啲嘢咧到喺我手咧唔超過3個鐘咧就爛㗎啦，基本上。咁啱啱我都講過，我屋企經濟唔好㗎啦，咁所以咧我阿爸 even 都好錫我都好啦，有陣時都激到佢就嚟生蝦咁跳啦。我好記得咧，細細個有一次咧，我唔記得3、4歲嘅時候咧，我阿爸嬲到咧係除咗條皮帶一嘢鞭咗我落背脊一下，我係直頭係一條紅印打斜咁樣。之後我係驚到就匿咗喺我阿媽後邊啦，你即係可以喊晒，唔好再打我啦，好痛啊咁樣。咁自此之後，細細個一個陰影啦，就導致到我同我阿爸啲關係一直都唔好嘅。咁去到最近啦，咁就我阿爸佢個身體唔好，咁有一次咧就入咗醫院，咁係因為佢開始有啲老人痴呆啦，咁就有一次因為啲都一啲事係因為我哋照顧疏忽，咁就令到佢入咗醫院。咁因為而家因為疫情關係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入唔到去探我爸爸嘅。咁有一日咧就喺我聘工嘅時候咧，醫院打嚟就話你爸爸個情況唔 OK 喎，你可能要插喉咯喎。咁之後咧，咁我就即刻就衝去醫院啦。咁我嗰陣時咧，顧護士同我講話，你唔可以入嚟嘅喎。我話醫生同我講話，佢可能未必過到今晚，我可唔可以入去見佢啊？咁入到去嘅時候已經見到我阿爸插晒喉咁樣，好辛苦咁樣。即係你去到嗰一刻開始，你先至會發現其實即係唔係咁耐以嚟你見到佢哋屋企人真係好辛苦啦。咁你就覺得我一定要係佢你阿爸，你一定要支持住啊！我一定會之後去努力去學翻手語去同你溝通。咁啊 touch wood 嗰一晚醫院又冇打嚟喎，咁我覺得應該冇事㗎啦，應該。咁而家佢就即係康復咗，就去咗老人院舍啦。咁佢令到我會係一個轉捩點，去令到我覺得因為我就係 Dr. Ray 之前所講嘅，就係仔女同爸爸媽媽嘅手溝通得唔好，所以有好多時咧，你 on and off 你可能淨係會講話食飯啊，你食好飯未啊？你係咪要去沖涼啊？我落咗邊度買嘢喎？咁樣就可能流於表面咯。咁但係去到呢一刻開始，我就會想趁依家屋企人仲喺度嘅時候，我就想爭取機會同佢可以多啲溝通。所以 that's why 我就依家就真係會去俾心機去學手語咯。無論係生活上、屋企人之間，或者係我工作上，我都發現有呢個手語翻譯嘅呢個需要，希望將來有機會可以成為到手語嘅翻譯員。我聽完之後都好有共鳴。其實我哋 Coda 嘅故仔真係好多洋葱嘅。我嘅手語名咧其實係咁樣，咩意思咧？做咗咁多集，呢個意思係恩典咁嘅意思。爸爸媽媽安慰我嘅，就好似天父咁樣咧摸我哋個頭咁樣，好錫我哋。相信咧，大家 Coda 嘅小朋友都會一直俾龍嘅父母一直愛錫嘅。對我嚟講咧，爸爸媽媽嘅愛係我嘅一份恩典啦。我哋今日嘅時間夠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我會揀兔仔，因為咧我係兔年出世嘅。咁你咪爆咗自己嘅年齡出嚟咯。係 OK 哦，我1951年出世嘅。有都變咗老虎，因為老虎都唔怕。我中意貓，我想咧變咗隻雀仔，一隻白鴿啊，咁就可以好自在咁喺天上面飛。星星。佢個樣好可愛咯，又識手語嘅。之前見過咧，好好睇㗎。我想變成一隻狗啊！白仔，因為我自己平時都會多咗手嘅。動物冇辦法溝通，一般咯，都唔知點溝通。唔覺得，唔中意動物。點解唔中意動物啊？
因為我至少咧都好怕動物嘅，有冇邊種動物係最怕嘅咧？乜動物都怕。OK 咯。豬。點解？因為猩猩同豬可以好好溝通，做到朋友咯。我會比較可能想同貓做朋友，因為好多時睇電視咧，見到貓同狗都係比較融洽嘅。都係八爪魚。你可以同老虎溝通，咁你會問佢咩問題啊？老虎，不過我唔知點答啊。猩猩會問隻豬咩問題咧？唔知啊。